大家好，我係 Tutor 明嘢啊。今日同大家玩翻 G-Gen 啊。咁 W30周年嘅紀念，睇下有啲咩玩啦。咁咧仲有推出咗一個永恆通行證啦。咁留意到佢今次有新嘅半周年嘅石包啦，仲有個通行證啦。咁通行證又包括咗掃台關卡咧，就咁增加多再一次俾大家嘅。咁另外仲有送下嗰啲咩AP 包等等。咁其實我覺得就抵唔抵見仁見智啦。而家睇半周年嘅新嘅石包啦，咁佢又送咗嘅 SP 角色嘅碎片啦，仲有4000石啦。咁撳入去獎物文嗰度咧，咁佢就送咗42000嘅錢啦，仲SP 5嘅角色勳章啦，仲有鑽石啦，咁仲有一部嘅公機嘅 Wing Seal 啦。然後就帶大家睇下呢個30周年 W 嘅板塊啦，有咩嘅任務玩啦。咁佢總共咧都係有3版嘅。咁呢個而家係呢個第一版啦。咁之後做完就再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而家同大家睇下呢部攻擊嘅 Wing 係點嘅樣啦。咁你會見到佢移動力係得4格噶啦。咁會見到佢咧有4招嘅。咁佢招地圖炮咧，咁係一條直線嘅，得2發嘅啫。咁跟住再睇佢招破壞步槍啦。咁破壞步槍咧係得嗰4格距離。咁同開發版本嗰部支援 Wing 咧，咁係都差幾遠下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嗰個呢個嘅地形適性咧係空中係冇空中嘅，支援機鑊嗰度有啦。就算佢唔係 MA 都係有嘅。咁而家睇埋佢 MA 啦，MA 就有翻嗰個空中屬性俾佢啦。咁而破壞步槍都係留翻4個格距離啦。比較起支援 Wing 咧，就冇嗰招轉地圖炮，同埋嗰個距離都冇佢咁長。咁仲有大師聯盟嘅第5季啦，俾你提早去砌機咁樣啦。好，呢個係我玩咗3-4日就完成晒佢呢3個版啦。咁佢就會送新嘅攻擊嘅希羅啦，仲有3個攻擊 Wing 嘅突破碎片啦，佢仲有送嗰啲補給券等等嘅。好，咁希望各位咧可以早日搞掂啦。條片嚟到呢度，下次見。鍾意我嘅影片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我同追蹤我，留 comment 同 share，多謝晒。